咁啱啱就係阿生同阿元講咗成個過程啦、高潮結果啦，咁然後我哋都想即係請群姐同埋 Danny 咁就去講下你哋嘅參與，因為你哋都係成場高潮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角色啦。係可以你哋介紹下自己先。我係黃偉群，咁咧就係清潔工會嘅理事。我係 Danny 啦，係工會嘅前總幹事，就係義工身份，係啊。咁就其實我就嗰段時間就因為有啲私事好繁忙啦，其實我最後2日先落去啫嚇。咁但係當然都個過程都有份一齊傾嘅，所以都了解個過程嘅。咁你好似日日推晒喎係嘛，或者？我我基本上都係日日有落嘅，係第一日冇落，第一日之後一路都落到最後嘅。點解群姐咁關心咧？即係你係即係你又唔係浸大清潔工啦，咁但係你係好覺得好嬲啊，定係點樣？唔係，因為我自己係咩嘛清潔工人啊嘛。咁我都係清潔工會嘅會員啊嘛，仲係理事啊嘛，咁責任上，即係我係一來而家我就因為冇返工啦，有時間，咁樣就所以有時間就可以落去，有好榮幸咁參與咗呢次嘅工潮。因為其實我做嘢就做咗幾十年啦，但係從來未參加過呢啲工潮嘅，我都係第一次嘅咋，冇睇過咁幾廿歲啊，真係。哦 ，OK。但係譬如今次嗰個情況，你聽到嘅時候，係咪都覺得即係對你嚟講係過分啊？所以你都覺得係值得支持嗰班工人？呢個唔係過分，呢個咧就係我哋作為一個我自己會參加工會嘅會員咧，我一向以嚟我都覺得工人係應該要入工會嘅，透過工會呢個渠道，我哋就係凝聚個力量，咁然後咧就係去爭取我哋工人嗰個權利嘅。因為如果你單人，因為我哋做清潔其實係服務性行業嚟噶嘛，咁你如果喺工作時間，就算你有咩嘢你合理，如果你喺當場工作時間去理論咧，你一定蝕底嘅。你就算係着數都係蝕底嘅，因為你唔可以喺嗰個工作時間裏邊咧就有爭拗嘅。咁點咧？我哋又冇有冇權冇勢，又最弱，尤其是外判工啦。我話俾你聽，喺香港嚟講咧係最低層嘅，最冇保障嘅，咩福利都冇嘅，除咗嗰份人工嘅啫。咁呢個係我都好大感受，因為我都係做外判工啊嘛。咁所以我係身同感受嘅，係感受到佢哋嗰個被欺，即係工友之間個欺壓。明白。係啊，所以我能夠今次咧可以落到呢個工潮咧，我都覺得係好開心嘅，可以同佢哋一齊咁樣去喺個過程裏邊同佢哋咁樣度過呢個工潮。不過工人一定要入工會呢樣嘢咧，即係我就覺得又真係唔係個個工人都會咁樣諗喎。其實群姐當初係點解會咁諗嘅咧？係咯。其實我係好強㗎，我對於工人要入工會呢個理念，因為事實上係因為我個屋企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基層。我老豆係一個工人嚟㗎。我老豆俾人職場欺凌得好緊要㗎。我由細睇到大睇住我老豆咁樣俾人欺凌咧，我已經好大感受㗎。我14歲已經入咗工會㗎啦。哦，當時入嘅工會係工聯會。哦 ，OK， 係，所以就知道要有工會嚟保障自己咁樣。係啊。但係其實今次係你第一次工潮喎，之前你係冇試過，譬如你唔係因為工會幫你成功爭取過啲乜嘢，於是乎你覺得工會係有用嘅，或者工會對你直接有幫助，所以你想咁樣，係因為你一直因為一直以嚟咧，其實唔係嘅，因為早前嘅工聯會咧都有做過風運嗰啲嘢嘅，咁所以我喺嗰個過程裏邊咧，我都感受到工人真係要有工會嘅。咁後來工聯會你即係佢個政治背景問題啦咁樣，咁之後先至可以有我哋嗰啲獨立工會生出嚟啊嘛。咁之後我都
變咗節啦，轉咗去獨立工會啦。我入第一間嘅獨立工會就係成衣工會。哦，即係清潔之前都做咗成衣你本身。我本身係製造業工人嚟嘅，咁啲嘢咧就畢業之後咧，我要轉行，先至轉咗服務性行業嘅清潔嘅啫。咁今次工潮啦，你落到場啦，你同啲工友，你哋有冇咩交流？即係有冇傾到啲乜嘢？有，當中我都係我做過，我出落去嗰陣時，我都係好平常心落去睇下咩情形，因為我從來未參與過，真正可以入到去參與過。以前翻工啊，咁啊，真係無緣冇時間去參與個工潮。咁我哋清潔工會都有好多次工潮㗎啦，都好大工潮㗎啦，有好多單，即係其實浸會之前咧，都有發生過工潮㗎。咁所以我哋有一個痕跡，有個歷史痕跡喺裏邊，所以今次我哋可以爭取到，其實同嗰個之前我哋嗰個根咧係斷唔到嘅。我哋當中裏邊咧，其實有會員嘅，有一個係3000蚊做到而家13000蚊㗎。即人工係咪當時？係啊，當時嘅3000蚊已經係會員啦。係啊，做咗差唔多30年㗎，其實亦都係會員嚟嘅。係啊。我好好奇，其實你落去同啲工友傾偈嘅時候咧，佢哋會點樣理解你嘅身份？有冇個驚訝啊？你邊個嚟㗎？咁你會點介紹自己嘅？咁唔係啊，因為之前咧，其實我都有落過去探過啲浸大工友嘅。之前我哋都仲有即係有會員，我有參與過落去派過月餅俾佢哋啊，係探過佢哋啊，派過一啲物資啊、月曆啊，咁都有幾年㗎，同佢哋熟悉㗎。咁又唔係完全咁生到㗎。咁嗰啲我哋會員先至有探啫，但係有好多都未必我哋會員可能都唔識我哋㗎嘛。咁係啊，咁但係會員裏邊有佢帶啲工友啊嘛。咁會員又帶啲工友，啲工友信任嗰啲會員啊嘛。咁今次其實嗰條根都係喺呢度裏邊嘅，唔係話無緣無故冇根嘅，唔係咁嘅。因為咧，我哋落去嗰陣時咧，到我哋組織啲工友簽名嗰陣時咧，我哋初嗰陣時就喺新校嗰度咧，有度簽，突然間有個工友話：喂，舊校嗰度啊，邊個識你哋㗎？你哋快啲去嗰度簽名啊，等你哋啊，咁樣啊，咁我哋係啊，咁樣佢對我哋唔陌生，其實係我會員，其實我哋工會搞活動嗰陣時，佢哋都有參加㗎，唔係完全冇根嘅，有條根喺裏邊嘅，所以今次個工潮可以即係叫做成功咁樣爭取到佢哋嗰個人工，其實唔係人工嚟㗎，津貼，但係冇辦法啦，佢資方嗰方面又要，基本上佢係唔想加人工，但係工友嗰度係逼佢咁樣，佢唯有咪轉一個方法，就話津貼咯。咁津貼通常唔會寫喺合約度嘅，但係今次都所以分別都大㗎啦。低地貴一貴寫入合約度嘅，因為寫咗合約咧，佢一定要出㗎啦，唔出就係即係犯咗勞工法嚟嘅。或者我補充下個背景咧，其實即係我哋工會都喺浸大都叫做耕耘咗係20年以上㗎啦，即係歷經好多任同事嘅，係啦，咁我係其中一任咁解嘅啫。咁尤其是其實有2017年都發生過工潮嘅嚇，咁所以有唔少嘅同事咧，唔少工友咧，都係當年經歷過當年抗爭啦，同埋而家有嘅一啲待遇，譬如話係按住個喺浸大嘅年資計算年假咧，其實就係當年嘅抗爭度係爭取翻嚟嘅，而家啲工友都有享受到成果嘅，咁所以就係啱啱阿群姐就講，其實係有痕跡嘅歷史就係咁解，就係點解今次會好似好順利，啲工友好似好容易就可以一齊參與到嗰個抗爭咧？其實因為之前發生過，啲工友有成功嘅經驗，同埋對學生對工會都有個信任喺度，所以啲嘢就可以好 smooth 咁去啦。其實係咁樣。但嗰個比例大概有幾高？即係100幾個工友有本身可能有聯絡處啊，或者積極參與個工友大會，有幾多係17年都有經歷過嘅大概？17年其實都多㗎，都幾十人啦。嗱嗰時因為都幾散亂嘅。其實17年嘅時候個過程係比而家長嘅，都差唔多搞咗成個月嘅，係啦。咁就參與睇下點你交為參與啦。咁如果係話有表個態嘅，肯定超過100個工人啦嚇。咁我哋後尾再去組織翻啲工友，其實都有高峰時期都有50幾個工友係入咗會嘅，係啦。然後我哋2018年再繼續去做一啲嘅街站啊。
爭取其他訴求咧，都其實 keep 住都有幾十人聯署，同埋甚至做街站都做過晒嘅呢啲係嚇，咁所以就係嗰啲嘅即係而家嗰啲工友，即係唔計新入職嗰啲啦，即使佢哋當年冇參與過都好咧，都肯定會聽過，會知道咁嘅事發生過，同埋係贏過。當然都唔係所有訴求都贏到嘅，但係部分訴求咧係爭取翻嚟，係而家我哋享受到嘅。所以就我諗呢個係一個即係工潮勝利嘅基礎咯。咁2017年有個成功啦，咁會唔會覺得其實2017年佢都有啲經驗或者有啲反思係可以帶到落今次嘅工潮，係可以應用到嘅？我諗可能要簡介下個背景先，因為都幾唔同下啦，即係8年前同而家嘅情況嚇。咁8年前咧，其實嗰個嘅抗爭唔單止清潔嘅，仲加埋係保安嘅，因為保安公司同性公司一齊係轉公司，係啊，差唔多成轉公司啦，係啦。咁同時間咧都係兩間舊公司咧都係唔肯俾遣散費嘅，係咁所以就其實都可以話係保安同埋即係清工人一齊參加抗爭啦。咁同埋嗰時候嗰件事，首先係當時有叫做浸大社關嘅學生組織啦，同埋浸大學生會啦。咁我哋係開始夾件事先嘅。咁啊，工會係到即係中間先開始係一齊參加啦。咁所以當年其實學生嘅參與嗰個身份係幾多啊？身位係幾多下嘅？係啊。咁如果要比較嘅話咧，咁可能就會話係今次咧其實都幾主要，差唔多90%幾咧，其實都係。即係工會嘅，即係諗法同埋一啲嘅發展工作係去做啦。咁但係可能8年前就即係滲入咗好多其他唔同嘅學生團體嘅諗法。咁有啲要磨合咯。咁同埋就係我諗8年前個氣氛都係比較再係行得前啲嘅，所以有一啲激烈啲嘅肢體衝突嘅行動啦，會同啲係校方嗰啲人員去發生咗啦。咁今次其實就相對地，我哋只係針對住係公司，咁就冇同校方有啲咩衝突嘅。咁就我諗個分別就係咁樣啦。咁而嗰個啱講話有啲咩即係經驗嘅累積或者係教訓咧，就係我諗都係同嗰個背景係相關嘅，就係8年前會見到咧，就係但確實係有啲成績做出嚟嘅，即係啱我所講就譬如話係遣散費攞得翻啊，同埋就係嗰啲嘅年假係按住院校工作年資計算，呢個係其實好少有嘅，係按院校工作年資計算嚇。咁呢個係好可能嘅成果啦嚇。咁但係即係當年都有啲問題係我哋觀察到嘅，就係譬如話當年有個遊行，成100人遊行喺浸大裏面做嘅，咁啊但係99%都係學生嚟嘅。咁就即係其實工友係未必係跟到嗰個行動嘅，咁個問題就係在於合約嘅條款係有更改到，但係整個嘅抗爭過程咧，其實啲工人係未必係跟得上個節奏同步伐，係參與唔到嘅，咁就好似係啲學生代工人去爭取翻嚟咁樣，咁即係佢哋就衝得好前啦。係啦，我又唔會否定呢啲激進行動嘅，咁但係問題就係當個工人參與唔到嘅時候咧。咁就某程度上都係一個 disempower 嚟嘅，係啦。咁個問題會在於點樣可能解釋多啲啦？就係你長遠係咁嘅話咧，咁就工人可能會依賴咗某啲第三者去拯救啊，或可能我搞唔掂喎，我可能揾學生啦；搞唔掂喎，可能揾義辦啦；搞唔掂喎，可能揾唔知邊個幫手啦。咁但係其實喺即係站在工會立場，工人即係改變最大力量就在於工人本身啊嘛。呢個就係工會存在嘅即係價值同意義所在啦，係啊。咁同埋更何況就係大家都明白就係其實即係而家呢個年代都學生組織嘅力量都已經係消亡得七七八八啦，喺各種因素底下。咁所以其實今次我諗整個嘅進程咧，我哋都會好想係去提升翻工人嘅參與嘅，即係唔單止係個決定權咧，亦都係個討論嘅即係程度啦。所以頭嗰幾日阿生即係覺得搞唔掂嗌救命嘅時候，咁咪開咗個即係叫咩啊？即係緊急電話會議嘅，係啦。咁我咪話我哋理事會傾冇用嘅，我哋要開工友大會傾啊嘛。因為其實實際上點樣做，佢哋著咩底線，所以咩行動都係嗰度嘅工友決定啊嘛。我理事會我哋都係幫手嘅，我哋都唔知啊嘛。咁所以就之後就開始咗嗰啲係每日嘅放工之後嘅大會去傾嗰啲嘅訴求同行動底線咯。咁然後咧，其實都大家可以想像到啦，因為每次嚟嘅人可能都有唔同啦。就算同一個人都好咧，佢諗法都會變噶嘛，因應住唔同嘅時勢。所以嗰啲訴求咧，其實不斷咁調整嘅。
同埋行動亦都隨之不斷調整嘅，咁所以就有啲即係好似開完又開咁嘅情況啦。咁但係其實嗰個我覺得都係組織過程裏邊即係必須要經歷嘅一部分嚟嘅。咁啊個問題就係在於喺嗰啲過程裏邊，我哋係咪可以令到嗰個工友之間彼此更加團結啊，同埋可以形成一個有機同埋民主嘅決策機制，就從而就令到嗰啲行動係可以快速同埋有效咁去做出嚟咯。係啱先都聽到阿袁佢哋講，其實都幾民主嘅成個過程，即係都係工友大家小組討論咁樣啦。咁群姐觀察咧，你覺得嗰邊啲工友佢哋係點樣㗎？嗰啲工友其實呢個裏邊咧，工友裏邊都有一啲領袖嘅。其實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啊，我哋佢咪講題，我哋又臨時開咗個喺嗰個網上開咗個理事會。我哋第3日啦，咁我哋就諗住做咩就落去簽名啦，嗱簽名啦咁樣。當中又有啲義工啦，有義工，咁義工之中有啲係學生仲讀緊書嘅咁樣，喺浸大嘅。佢哋都即係我哋佢哋嗰有三四個咁樣，咁我哋總共夾埋都有5、6個啦，夾埋阿三，咁我哋就落去鬧人簽名嘅，咁樣鬧下其實對佢哋好叻，佢哋都鬧到50幾個。咁我哋後來就分咗，因為舊校有人揾我哋啊嘛，咁我哋又落咗去舊校嗰度咧，又鬧咗30個，因為佢哋好集中嘅，即係阿生有講啦。我哋入到去之後咧，咁啱有呢個男工友咧，我而家唔記得咗佢名。個男工友好主動喎，主動入會，主動係早叫啲工友快啲簽名，主動叫佢哋入工會，快啲入工會咁樣。係網上填表入會啊，唔係我哋用紙叫佢寫咁犀利添。因為係啊，冇錯。因為當中咧係其實一定要有嗰啲領袖喺裏邊，因為工人之中都有啲係比較有說服力噶嘛，係有啲力量噶嘛，佢哋講嘢咁樣就係其中有我哋當中有即係3、4個有呢啲人。咁樣由佢哋去咁樣號召，呢個係唔可以缺乏。所以我哋落到嘅時候，首先我哋如果要睇下邊啲可以一啲有個自信心強啲啊，有啲人嘅自信心咪強啲啊嘛。咁自信心強啲啊，有啲領袖咁嘅風範啊咁樣。有啲號召力啦，多啲工人係去信服嘅人啦。咁佢咪會教大家點樣填股份？其實工友唔係啊，佢冇嘢㗎，佢叫啲工友喂，工會落嚟幫我哋手啊！咁加人工啊，你哋快啲嚟簽名啦咁樣啊！咁咪入佢哋嗌開咁嘛，咁啲工友咪其實係好難嘅，因為即係喺香港其實要發展工會都相當困難啦，因為一般人都好似你所講咁。工人要加入工會其實唔係咁多人嘅意見嚟㗎嘛，可能覺得就有咩事先揾工會咯，冇事我唔會揾㗎，即係好似係一個好現兜兜嘅買賣，你提供啲咩 service 啊，你值嘅話我咪交會費咯，咁啊你做完 service 咁我就唔交啦，我就唔續會啦咁樣係，咁就其實好現實嘅香港人係，咁亦制度上同政策上香港亦都唔同外國咁樣啦，有集體談判制度或者係集體買保險嘅即係制度，令到工會又可以營運啦，咁但係。咁啊好弊啊嘛！即係如果下下都係要你有事啦，然後我係工會幫到你啦，你先支持工會嘅話，咁工會點生存咧？工會生存唔到嘅話，何來有工會幫你咧？其實呢個就係好多而家香港各行各業工人面對嘅問題，就係當佢面對卡嘅時候咧，佢想揾人求助，係冇人幫佢嘅。點解？根本就冇咁多工會。咁點解冇咁多工會啊？因為平時我哋唔支持工會咯，即係呢個係一個惡性循環嚟㗎。係啊，所以如果大家即係有危機意識嘅工人，就應該預先係諗下點樣可以支持現成嘅工會，或者係籌組新嘅工會，屬於自己嘅工會。咁今次吸得多唔多人入工會啊？坦白講都唔算好多，應該都係20個左右啦嚇。嗱其實就係呢個過程係要不斷係去做嘅。我諗啱啱講到即係有啲咩經驗係可以總結啦，即係總結咗2017年經驗。咁但係我今次經驗都有啲嘢要總結嘅。我諗個問題就係在於咧，其實因為過程太短啦，即係啱講到其實係7月中到8月1號就已經係完咗，即係其實係1個禮拜多啲嘅時間。雖然我哋都嗰個禮拜都 keep 住係好多會議同埋好多嘅即係探訪進行啦。咁但係個關係建立上都需要時間啦，個信任係需要慢慢係去累積嘅，係啦。咁所以某啲關係未 close 到，或者信任未去到話其實佢講到
嗰個工會嘅重要性咧，其實都可以理解嘅，係咁啊。希望之後會慢慢做得多啲啦，同埋就係啱提到第二節嘅時候提到就係資方加咗500蚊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嗰個靜坐行動咧，我哋係冇辦法順利地去調整嘅。呢個問題就在於咧，我哋都有檢討到工會記唔記得我檢討咗啲咩？係我同姐先記唔得？檢討到啲乜嘢？好似唔係好記得。唔緊要嗱，點解會冇辦法迅速調整嗰個決策咧？即係其實好簡單，其實資方加500蚊，其實個勝利嚟㗎嘛，本身係。咁問題在於佢加咗人工之後，我哋冇辦法好短時間裏邊可以同所有嘅工友一齊去溝通協調，去傾究竟個靜坐仲做唔做啊？定係我哋係即係暫時收兵先啊？之後再靜坐過啊？係冇呢個機制啊嘛，係啊。咁其實因為太短時間建立唔到，譬如話其實我哋應該係要儲多啲嘅電話號碼 contact，同埋我揾到一啲啱你所講嘅一啲工人領袖，變咗一個叫做核心工人嘅小組。咁有啲咩突發事件嘅時候，我哋咪可以係喺嗰個核心工人小組裏邊去做啲討論同決策咯。決策 OK 啦，即係我哋都相信我哋嗰個諗法係有啲嘅底氣嘅，係唔會點錯法嘅。大多數工人都會信服嘅。咁然後就將嗰個嘅決定咧，就係盡快係傳播俾所有工人知道。即係呢個就係喺個短時間裏邊可以做到最民主嘅方法啦。因為你坦白講，你除非我哋即刻入晒會，然後即刻做個網上投票啫。咁但係呢個對工人嚟講咁短時間好難做到啊。但係至少如果我哋可揾到一個有號召力嘅工人嘅小組去做嗰個討論決策嘅話咧，咁成件事就會可以容易好多啦。咁我想象，如果做到嘅話，我哋嗰一朝早啊，就已經即刻就係可以話，嗰日唔使靜坐住，然後放工咧先開個宣告勝利大會，成個氣氛可能就唔同好多啦，嚇，咁就唔會有嗰啲好尷尬嘅場面發生咯。咁當然好彩，即係都係就係阿梅經理就打唔足電話啦，所以就即係有啲工人都唔知道原來資方有個500蚊嘅津貼安排就照嚟咗嗱，咁即係都一個少少嘅幸運。其實唔係梅經理打唔切電話嘅，呢啲係分化手段嚟嘅。資方你知唔知咧？講一樣嘅俾你聽啊！我31號嗰陣時咧，聽到有工友講，派一衫啊，幾多啊？1件。咁你通常如果派工衣俾啲工友咧，即係佢公司嘅裝神啊，派起碼俾2件噶嘛，唔係着完嗰件第二日唔使着啊。但係佢又唔係全部派喎，派過唔派過。咁樣其實我直覺工友就覺得好有侮辱性啦。即係我有件佢哋冇簽約噶嘛，冇嗌佢簽約噶嘛，毫無跡象叫佢簽約，只係派件衫，即係咩意思啊？有件衫聽日你翻工8月1號，你冇件衫自動消失啦，你識做啦。呢啲係分化手段。其實佢係分化，佢係好有 power， 因為咧聽講話工會未入去嗰陣時咧，未參與落去嗰陣時咧，當時揾佢哋傾嗰陣時咧，嗰個條件係好即係好苛刻啊，又要唔加人工啊，又變相係減人工咁嘅時候咧，佢哋拍台10幾人走咗去。阿梅經理當時都好愕然，佢就係講翻俾我哋聽，當時我哋工會未加入嘅，咁佢係即係幾有領袖風範嘅。我都幾欣慰，因為舊會員嚟嗰個係，即係證明之前工作冇白費到，有。但係聽講話到後來咧，加咗入咗個即係500蚊嘅津貼落去嗰陣時，好似佢由佢提出話，聽日我哋唔會參加靜坐，就係由佢講嘅，就係咁。咁佢好叻，呢個梅經理知道呢個，因為佢拍袋走噶嘛，嗰陣時工會未參與入去嗰陣時，佢拍袋走嘅。所以阿梅經理第一時間話俾佢聽，我加咗500蚊津貼俾你啦。但係另外有啲工友冇就唔知，佢唔係個個講，有啲就係後來等你翻工先至慢慢講俾你聽，係分化嘅嘢。咁樣就咪分化成功咯。諗住我其實都唔係話要我逼得好緊要嘅，我既然得到我即係我話所求，咁就唔好搞咁多啦，咁就大家好嚟好去咁樣開工啦。8月1號係咪大家關係和諧啦？我諗佢係咁樣嘅。其實都係，我覺得都係好正路嘅，因為加薪500蚊嗰個訴求咧，即係嗰個目標咧，同我哋原定訴求已經係非常之接近嘅啦。咁所以如果真係實現到嘅話，咁梗係無謂冒險要再繼續靜坐啦。咁問題就在於我哋做喺個冇一個即係迅速嘅溝通機制，做唔到齊上齊落。
就變咗有啲人會落咗自己，就咁樣咯，就尷尬咯。不過問題就係話我哋當時啲嘢又即係嚟得太快，有啲嘢唔知點樣決定好嘅時候咧，就變咗自己好似又蝕咗啲氣啦。如果唔係好似阿豪話，我哋知道咁樣又即刻收兵，然後夜晚黑再召集啲工友開嗰個歡呼大會咁樣就我哋就完。係啦，咁就個姿態就靚好多啦，係啦，收得靚好多。我哋就蝕咗呢樣嘢，其實唔係話我哋人哋唔理正狀，我哋失敗嘅。即係問題就係其實就即係唔係咁有把握，佢哋一定嚟正座嘅時候，尤其是即係其中有啲工友已經提出咗話唔會嚟嘅時候咧，即係佢唔嚟已經有10幾人唔嚟嘅，因為佢帶住10幾人。嗯。我呢一下咁都係。不過講翻可能一來可能分化啦，二來咧其實整個過程我都覺得其實公司其實有啲混亂同準備得唔係好足夠嘅，即係包括由一開始佢24號先開緊個會，其實已經遲啦，因為即係通常都唔會臨尾嗰個禮拜先做嘅，可能你至少都隔2個禮拜啦。即係咁啊！之前嗰梅生都提過啊嘛，即係同我哋投訴過係其實同學校都交接都幾匆忙下。我唔知道學校同埋呢個嘅公司嗰啲交接係咪時間太慢啦？咁令到我估可能公司對於掌握校內嘅情況同掌握工人嘅情況咧，都未必好充分，所以就變咗係好多嘢都係做唔足，溝通都係好差啦，係啊。同埋嗱，我直覺咧就覺得學校今次咧就學精咗啦，即係有個上次嘅工潮，今次咧佢就係完全係迴避嘅。佢就算有乜嘢，佢都係作冇反應咁樣。其實唔係嘅，我諗佢內裏都有揾莊神傾㗎啦，即係叫佢即係搞好啲啊咁。但係學校係絕對唔出嚟嘅，因為點解？理論上佢已經俾咗個外判公司㗎啦嘛，你梗係外判搞啦，我學校就搞嚟做咩啊？佢盡量迴避，就唔想浸大，即係有把柄俾我哋攞咗上去做新聞，咁咪死㗎啦。但係後來因為我哋話問啲工友最尾嗰陣時咧，好似30號啊，去到30度好遲啊。問啲工友，我哋聯署好唔好啊？聯署對有好處啊。咁我哋即係後來做咗個聯署，咁就學校都好似有啲反應㗎啦。我諗如果你話迴避咧，就其實學校幾年都做咗迴避㗎啦，即係不過。17年嗰次咧，其實係佢迴避唔到，因為俾啲學生捉住咗，捉住咗啲即係高層想迴避走唔切啊咁樣嘅。咁今次我哋就都唔算好大佢懟校方啦，不過都咁講啦，都俾翻 credit 校方啦，即係校方都有即係出聲同啲工友講翻嘅，因為有段時間工友好擔心就係、是，哇！我參與咗行動，咁莊臣唔請我，咁我點算啊？咁啊校方高層都有即係中層啊，冇管理層啦叫做都即係提供翻定心丸，就係話放心啦，大家都有公開嘅。即係向工人保證係會開翻到工嘅。唔係話一路校方都冷處理冇咩回應咩？佢呢個承諾係中間口頭有講過一次啊，放心有公開嘅都會係啦。咁可以咁講啦，即係學校一定係會想迴避嘅啦，係啦。咁但係你要至少佢又冇係參與到一啲打壓工會爭取嘅行動啦。係啦，咁佢背後有冇同呢個即係公司傾？咁我哋不得而知啦，係啊。咁啊，亦都係大方地接信啦，冇話唔接啊，乜都唔做啊，亦都冇講呢啲嘢嘅嚇，亦都冇向工友施壓嘅。咁我覺得都算係咁噶啦，喺咁嘅形勢底下，即係未係算係最好，但係都算係唔錯嘅態度嚟噶啦。即係如果要咁樣判斷嘅話，同埋校方都唔係話完全冇接觸，到31號嗰陣時，我哋基本上咧就已經即係。傾咗成形嗰陣時咧，即係已經有咗嗰個結果出嚟嗰陣時咧，校方有人落過嚟嘅，你嗰個女人你哋話？嗰個唔係校方，嗰個唔係我嗰個教職員工會嘅，嗰唔關事。咁就因為外判商、承辦商即係有個外判有個問題，就係啲承辦商會不斷轉啦。咁其實可能幾年後又嚟多次，咁嗰陣。即係啱先就講到有啲即係反思，就係譬如可以去成立揾一啲工人嘅領袖，咁就去做一啲小組啦，核心嘅小組啦。咁會唔會其實都期望校方可以擔當更加大嘅角色喺成個溝通入邊？係啊，其實
我聯署信其中一個訴求就係、開三方會啊。其實呢個2017年講到而家㗎啦。其實校方一度答應過嘅，不過就最後冇件事啦。係咁，當然即係幾年之間發生好多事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就算係開三方會咧，就算校方答應咗之都好咧，其實我哋都要成立到啲小組，即係我哋做到嘢先得嘅。即係如果我哋就即係創造唔到一個工人嘅民主決策討論嘅小組，裏面有啲領袖代表係可以同校方開會嘅話咧，咁個三方會就算校方俾你都好，都冇用啦，因為冇工人參與啊嘛嚇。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要求校方去俾我哋開三方會係其中一個要做工作。更加重要嘅工作就係我哋都要創造嗰個即係工人之間要互相係去討論啊、溝通啊，而唔係話冇事就即係各自食飯，有事先至搞個行動咯。即係下下都要咁急去做嗰啲即係決策咧，就趕唔切㗎啦。呢個就係去翻就係群姐一開始講到點解工人要加入工會啊，就係因為資方嘅打壓，你係冇辦法係預先係知道嘅，你要隨時準備好去捍衛自己權益㗎嘛，所以必須係要。喺平時嘅時候咧，已經係組織化起嚟，咁就係、所以因此就要去有個核心小組啦，同埋就最好就係唔同嘅地點、唔同崗位都有佢代表啦，咁佢平時都有啲溝通，咁出事嘅時候咪可以即刻好快捷咁反應咯。群姐本身17年係嗰陣時冇參加到嘛，因為你冇啊，嗰陣時我嗰時未退休，所以嗰時算係你第一次公辭。你第一次感受如何？你自己覺得本身？最以理事身份咯。感受如何？咪同啲工友可以咁樣一齊咁樣度過，然後佢哋攞到個勝利成果，我覺得開心咯。我諗唔到可以咁樣。但係其實我哋嘅唔係話睇呢個眼前嘅利益嘅，因為之前。即係我個人嗰個觀感啊！之前因為有一間叫建明啊，係啦，建明村係啊，建明村嗰度啊，咁咧有一班保安同埋一班清潔工人咧，又係轉公司嘅時候咧，咁個新公司咧就係加佢1個鐘頭工作，減佢哋1000蚊，佢哋都 OK 接受。咁樣其實我覺得咧，最主要咧呢個問題就係呢一個係一個。將香港工人嗰個工資壓低嗰個開始嚟嘅，因為佢開始已經有好多外勞落嚟啊嘛。其實佢哋係有計劃嘅，嗰啲即係嗰啲商家唔係無緣無故啊。咁至跟住就有嚟到呢個浸大呢度，莊臣惠安同莊臣煥嗰陣時又係採取咁樣樣啦，又係採取咁樣樣。但喺呢件事裏邊，即係。工友可以自己團結咁樣爭取到呢個加人工，其實係一個深遠影響。起碼佢會窒一窒嗰啲外判商跟住嚟嗰啲咧，唔會即係咁咩啦。唔會輕舉妄動。如果唔係一盤加一盤落去㗎啦，係啊，最主要係呢個問題。係啊，所以好多時候嗰啲工潮唔係淨係參與嗰啲工人受惠嘅。側邊其他工人可能都會受到感染，一齊行動啦，同埋其他睇到嘅公司可能都會射一射，原來都有啲行動發生到嘅喎，都會驚嘅。不過我想補充一點咧，就係咧關於群姐嘅參與咧，就係因為青工係一個行業工會啦，咁其實同企工會好唔同啊。企工會你有咩事發生咧，你可以係真係即刻就可以支援到自己同事啊嘛。但係行業工會咧，你翻緊工咧，你冇辦法去支援其他職場嘅即係工人噶嘛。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行業工會嘅困境就係一啲理事咧，其實係介入唔到工潮，因為佢哋翻工。咁但係就而家就唔同啦，即係有啲理事退休咧，其實就好多時間係可以即係去參與呢啲咁嘅工作咯。所以有時候落區見到工人就話：我都就退休啦，唔參與工會啦。我覺得喺呢個時候，我都同你講就係唔係，其實你退休參與工會咧，先係你人生高峰開始。你可以參與好多好正嘅嘢，我平時翻工參與唔到啊。而家你退休就可以參與好多正嘢。好咁Danny 咧，你嘅感受點？即係2017年嘅工潮你有經歷過啦，今次又都有一個小節啦，有個小節報啦咁。你嘅感受係點？我都有啲老懷安慰嘅，因為其實就係過去幾年都好多風風雨雨啦，即係工會要發展都係好多困難係要面對啦。咁而浸大其實都係一個
其中一個我哋都跟咗20年嘅據點嚟嘅，咁但係近年都因為各種嘅因素咧，咁就係開始會員人數下跌啦，即係開始散散地啦，係啦。咁都好，因為係喺呢個時間係可以再叫做重整旗鼓，聚翻啲力，令到即係有新嘅會員入會，係啦。咁希望即係呢個係一個契機，令到即係工會可以繼續去發展啦。第一啦，第二就係咁大嘅據點咪可以繼續去即係生長啦，會越嚟越多人啦。第三都可以話俾人知，就係雖然面對住而家群眾困難都好啦。有啲嘢我哋依然係可以做到嘅，就唔好咁快就俾嗰啲難關係嚇怕，或者覺得就無力感好重啊，乜都做唔到啊！即係包括係即係唔係講緊係工人啦，即係唔係講基層工人啊，可能講緊係睇緊條片嘅你同埋我都係一樣啦，即係好多難關要面對。但係你話係咪全部嘢做唔到咧？都未必嘅，嚇可以試下。咁其實想問翻少少參與，即係啱先群仔講咗好多佢同今次佢嘅參與啦，對工人觀察啦，咁你係最後2日先入落去㗎嘛？咁你落場，我記得因為我哋睇咗條片就係你同即係阿梅經理都有啲對話，就係喺靜坐嘅時候，係發生咩事啊？嗰陣時候。其實就係嗰段時間就係阿梅經理就去學嗰啲工人啦。咁但係其實我叫做係諗住嘗試又去沖淡翻當時嘅氣氛啦。因為咧坦白講咧，其實嗰個時間咧，我覺得客觀上咧，我哋就係贏咗嘅，因為其實公司係養咗500蚊俾我哋㗎啦。不過問題就係你即客觀上贏係一回事，你點樣令到工人信服，或者係成個講法係包裝得好睇咧？即係嗰個包裝唔係虛假包裝，係真實包裝嚟嘅。即係你一個貨品有真材實料，都有靚嘅包裝啊嘛。咁你就係要講出嚟咯。咁第二嗰時就係最後好似係梅生係講咗就係話你快啲翻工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即係工作時間嚟㗎，你要快。如果唔係就當咗曠工㗎啦。咁呢個就令到工人嗰個嘅即係好似勝利嘅即係感覺就好似即係好似冇咗咁樣。但係其實就唔係咁樣啊嘛嚇。其實本身就係一個勝利嚟㗎嘛，咁所以嘗試當時係想去扭翻轉咯。OK 冇所謂，我哋係一個已經贏咗咯，咁行動咪收翻咯。我哋之後放工咪再開翻會，傾下之後點部署咯，係啦。咁純粹係一個氣氛嘅調和啫，冇乜特別嘅。咁嗰陣時候阿梅生嘅反應，佢都冇嘢嘅，佢其實佢點講咧？佢喺個過程裏邊都好唔舒服嘅，係啊。咁講真，最後公司加到500蚊咧。咁我唔會話係佢嘅功勞啦。咁但係咧就其實點講好啊？我諗佢都開心嘅，因為佢可以，因為坦白講咧就係咧，如果啲工人下邊係好不滿咧，佢做管理層咧都係會搞唔掂，成日都會有人反台啊嘛。所以到最後公司肯加500蚊，其實某程度上叫皆大歡喜嘅。咁我覺得佢可能都係最後叫做咩啊？放過下馬威，咁跌落地攬翻拃沙，咁你好來好去。咁就其實唔需要搞到太僵嘅。我好多時候都覺得就係即係工潮唔一定係講緊係話一方勝一方敗，其實係可以 win win 嘅，係咪？咁講真，你公司係咪真係爭500蚊就開唔到飯？梗唔係啦。佢俾多啲出嚟，其實佢可能計少數啊嘛。佢覺得呢條數咧，公司工人就會屈服㗎啦，就會即係耷低頭做嘢㗎啦。但係其實唔係嘅，你俾呢個數出嚟咧，工人係會反台嘅。咁你咪加多啲數咯，加啲數，工人唔反台，大家合作愉快，其實更加好啦。咁其實係 win win 嘅嘢。係啊，咁所以就我會覺得工潮唔一定係用一個話要打到公司呢個角度去理解，而係一個工人做嘢開心，公司都其實係去工作嘅時候都好順利。